大家好，我係大灣區叉燒包，今日帶大家嚟到萬科柏耀灣，先睇睇佢個園林先。好，依家我已經嚟到呢套筍盤啦，107方7開頭。好，帶大家入嚟睇下間房先。呢度係我哋一個入戶關，然之後直入個到嘅廳啦。廚房，我哋睇睇個廚房。係一個方方正正嘅廚房啊，其實呢度都可以放個冰箱噶，但係業主咧中意大冰箱就放喺呢度，我哋都可以買2個冰箱。呢度放係3室2衛，過嚟跟住我睇睇先。呢度係我哋一個公衛啊，乾濕分離分開嘅，然之後呢度係我一間房。跟住嚟咧，呢度有個 BB 房，呢間房稍微細少少。嗱，呢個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啦。主人房都有獨立嘅洗手間，一樣係乾濕分離噶。好，依家跟住我嚟到個廳出邊，我哋個廳咧係一字廳。嗱，出到去睇到我哋嘅陽台嘅景先，依然係無遮擋嘅景，好靚，非常之靚。前面睇別墅啊，最緊要右邊少少咧，我哋有個高爾夫球。好，呢套房我哋就睇完啦，總價7折頭。如果感興趣，搵我大灣區叉燒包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